係好多嘅好難醫嘅疾病啦，包括咗癌症啊，包括咗好多嘅問題啦，或者好多嘅喪親嘅情況嗰啲患者啦，我哋都好多時候都同佢講咗一啲神嘅道理啦，同埋神嘅能力去幫佢嘅時候咧，佢雖然病情未必可以即刻緩解到，但係佢心裏邊會覺得有平安嘅感覺。咁其實咧，我好細個咧就係好想做中醫噶啦。咁因為第一樣嘢就係爸爸都係中醫啦。咁從細結到大咧，都見到爸爸咧醫好咗好多唔同嘅病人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見到爸爸醫好咗人嘅時候啦。咁好多病人都好感恩啊，佢話都會多謝爸爸。哎呀，你真係好好啊，我全靠你咋，我好好多啦咁樣樣。曾經有病人咧，佢想懷孕係啦，10幾20年噶啦。係啦，佢用咗好多唔同嘅方法，見咗好多唔同嘅醫生、唔同嘅醫師、唔同嘅最新嘅科技去幫手。咁結果嚟我哋呢度調整嘅時候都係難嘅，都係冇嘅。咁我哋就祈禱啦，係啦。咁祈禱嘅過程裏邊就好希望神真係可以幫助一個病人，因為佢真係好想小朋友，好奇妙地係啦。啱3個月前同我講，佢有咗，佢懷孕咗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就係患者啦，尤其是喪親嘅患者。就從佢個親人離開嘅時候，覺得陪伴唔到佢，覺得見唔到最後一面，已經好自責，好多內疚感。其實我同佢講，你唔使擔心㗎，其實你仲有機會見到佢㗎，只不過而家暫時我哋分開。如果你信咗神嘅時候，我哋將來就去天堂，大家會再見面嘅。啲患者即刻啲眼淚就流出嚟，同埋覺得釋放咗，佢覺得真係原來呢樣嘢係有機會再重逢嘅時候，結果佢信咗主。係啊，咁所以好多時候，譬如係好多嘅好難醫嘅疾病啦，包括咗癌症啊，包括咗好多嘅問題啦，或者好多嘅喪親嘅情況嗰啲患者啦，我哋都好多時候都同佢講咗一啲神嘅道理啦，同埋神嘅能力去幫佢嘅時候啦，佢雖然病情未必可以即刻緩解到，但係佢心裏邊會覺得有平安嘅感覺。咁其實我哋就係講點樣去做多啲嘢係有亮點、有亮光，係啦，點樣去幫到有需要嘅人。咁所以我哋幫人嘅時候，咁我哋亦都有好多人需要我哋幫嘅時候，咁我哋發現到我哋自己嘅價值啊，係啦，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我哋持續去做義務工作嘅理念嚟嘅，係啦，原來將來咧年紀大咗會容易恐懼死亡啦，好多嘅怕孤獨啦，或者可能佢哋甚至乎嘅生活啊，可能要食好多嘅軟餐啊，呢啲嘅其實我哋不斷學習緊嘅，原來我哋將來都要年紀大都會面對啲嘢嘅，咁所以其實我哋而家提早去學習，提早去面對，咁所以都係一個好好嘅學習機會嚟㗎。醫者父母心，為咗同老友記打成一片，林醫師組織咗好多義工活動。不過一個人嘅能力有限，感恩一路上佢遇到好多有心嘅同行者。嗱，咁其實咧，神真係安排咗好多嘅小天使喺我哋身邊嘅，係啦，包括咗善長啦、義工啦，係啦，咁同埋大家都好同心協力一齊去幫手噶。咁所以有時真係好奇妙，我哋咧一求就會有噶咯，係啦。譬如好似今日咁樣樣啦，咁我哋今日會有170個長者啦，係啦。咁其實我哋知同一個善長講咗之後，咁個善長已經即刻，冇問題，我幫手咁樣樣。咁同埋都真係好感恩嘅，譬如我哋身邊好多人嘅支持啦，包括咗譬如我哋義工啦，係啦，咁陣間有班長者義工幫我手 pack 一啲嘅福袋啦，咁同埋譬如我哋去譬如中意批發嘅老闆又好支持啦，咁佢又話我俾個優惠價錢你啦，咁同埋我又幫你即全部包好晒咁樣樣，咁所以都真係好感恩㗎。施比受更為有福，能夠幫助別人係一個福分。一班長者義工好享受整個義工過程，亦都覺得幫到人之餘，自己亦都有得着。林醫師嘅義工團隊除咗舉辦長者活動，亦都會去到學校同小朋友傳遞健康信息。而喺義工隊裏面，亦都有好多令人鼓舞嘅故事。自細失去咗視力嘅黃明慧就係一個真實嘅見證啦。我哋嘅信仰咧，絕對係帶領我哋做義工嘅一個推動力啊！因為咧即係喺聖經嘅教導啦、神俾嘅恩典啦，我哋要去回應。雖然咧，我細個嘅時候咧，就因為病睇唔到嘢啦，係一個受助者，但係
我絕對唔會覺得因為有身體嘅缺乏而乜都做唔到咯，因為我經歷咗神嘅醫治啊，又俾咗好多嘅能力我啊。依家我做咗一個心理學家啦，亦都有一個曲奇嘅社企啦，我可以用我少少做到嘅嘢咧，去祝福身邊嘅人，從而咧可以話到俾即係話俾身邊嘅人知道咧，神嗰個嘅power 原來係咁勁嘅。咁我哋好希望將一啲嘅中醫嘅養生知識啦，或者一啲嘅健康資訊啦，教咗俾老友記先。咁等佢第一樣嘢自己幫咗自己，咁身體強壯咗之後啦，咁亦都可以將啲資訊咧可以教到佢身邊嘅老友記啦，或者屋企人啊、朋友啊，咁去幫助更加多有需要嘅人。咁同埋當佢哋呢個團隊力量大嘅時候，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傳福音嘅機會嚟嘅。咁所以我哋好希望啦，未來有機會啦，培訓更加多嘅長者醫療義工啦，可以幫到更加多社區同埋有需要嘅朋友㗎。